謝所有嚟呢一個團嘅朋友們啦，我會成日話係朋友嘅，因為我覺得每一個粉絲又好，朋友又好，所有觀眾都好，都係朋友，因為嚟得呢一條路都係支持咗佢。咁就唱翻首朋友啦你。大我嗱，你飲歌嚟嘅，飲歌。我俾個拍子啊，大哥。有冇要歌詞？從不相識，開始心接近，默默以真摯待人。人生如夢，朋友如霧，難得知心幾經風暴，為着我不退半步，正是你。遙遙晚空，點點星光息息相關，你我哪怕荊棘鋪滿路，替我解開心中的孤單，是誰明白我情同兩心，因你開心一起悲傷，彼此分擔總不分我或你為了我為了你，共赴患難絕望裏，緊握你手，朋友。唱啦，到你啦！我好中意騎劫佢哋唱歌㗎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呢啲老歌咧，佢好另類㗎啲歌。我哋即係廢話冇多講啦，咁我哋都以後都俾多啲機會雨晴練習講多啲嘢啦。咁我哋好啦，咁我哋影幅大合照，咁我哋就出發去第二個行程啦，都唔好再阻大家時間。好，謝謝。